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吳正 Wallace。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要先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我今日有啲失聲啦，所以希望大家唔好介意我把聲比較磁性同埋比較低音。我而家咧喺呢個嘅香港機場，今次有飛去邊度咧，我就暫時唔講住先啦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咧就係我啱啱喺度即係過緊呢個安檢 check in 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諗到一個主題，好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其實咧我有一個夢想，我好想咧，我坐飛機嘅時候咧，可以孭住一個勁細嘅袋啦，或者就咁攞住 passport 咧，就可以上飛機。點解係夢想咧？因為由我第一次去旅行嘅時候，我就已經係要孭住個背囊上飛機，而且個背囊咧係真係好鬼死重。我唔知大家平時去旅行咧，上飛機嘅時候係會孭背囊啦、孭斜孭袋啊，或者攞住細細地嘅手拿包。我唔知你係邊一類人啦，留言話我知。我咧一定必須係要孭背囊，而且就好似孭咗好多磚頭上飛機咁勁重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就覺得好似好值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，究竟平時一位 YouTuber 去旅行，特別係去旅行要拍片嘅 YouTuber 咧，究竟會帶啲乜嘢咧？所以今日係一個 YouTuber 版本上飛機嘅 What's in my bag。哇！我把聲真係好難聽咯，因為咧我前幾日我去唱 K 啦，再加上有啲傷風啦，就令到我把聲變咗咁咯。但係大家放心，我而家已經好到七七八八，純粹把聲唔知點解仲係有啲失聲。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就係我拍緊片嘅相機同埋腳架啦，因為隨時都要攞出嚟拍片噶嘛。嗱，大家記住喎，相機咧其實都有佢一定嘅重量啦。咁除咗相機之外咧，我都要帶我收音嘅咪啦。但係你唔好見，哇，收音嘅咪好細個啫，都唔係好重啫。No， 呢個咧就係我攞嚟擺收音咪嘅袋啦。咁由入邊咧都裝晒一啲關於拍攝嘅一啲用具啦，有線嘅咪啦，捲細卷嘅牛皮膠紙啦。之後我連電腦嘅嗰個轉插器都喺呢入邊啦。你以為咪就係呢一袋就算 ？No， 仲有呢個。睇下呢個咧係咪嘅插電器，仲有另外一個咪我未用啦，就喺度插緊電擺咗喺度啦。咁又平時仲有另外一支咪同埋個發射器就擺喺入邊。咁點解我都要帶住呢個咧？就係因為咧佢除咗係咪嘅插電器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功能咧，就係佢可以做尿袋啦。咁所以咧尿袋係唔可以擺喺個篋度啦，我就一定要擺喺個背囊度。所以呢個都有點而重量。咁然後咧上飛機就梗係要帶 passpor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最近新買嘅一個 passport 嘅 case。咁佢咧印咗個名 Wallace 啦，之後然後打開，其實我幾中意呢個咯，我覺得佢好實用。不過我今日係第一日用，佢呢度咧就可以擺啲卡啦。咁我就擺咗悠遊卡喺度啦。咁埋呢度擺相啦，但係呢個相咧係佢送嘅相嚟嘅。咁之後呢度咧係可以擺嗰個 SIM 卡同埋嗰個換 SIM 卡嘅嗰個針啦。呢度咧就可以真係擺 passport 同埋入台證嘅文件啦，即係呢度就可以插支筆啦。由呢度咧，佢係啱啱好大細咧，係可以攝張機票喺度嘅，我覺得好好。然後你閂翻埋之後咧，出邊呢度有個拉鏈啦，你就可以擺呢啲錢港幣啊、台幣全部擺落去。咁你去旅行嘅時候，通常都要帶 passport 出去 shopping 噶嘛，因為要 test free 啊嘛，你就可以直接攞住呢個出街。佢根本就好似一個手拿包咁樣。咁然後仲有啲咩咧？咁帶得相機，梗係有帶電池啦，因為電池係唔可以擺喺篋入邊嘅嘛，所以你一定要袋住。咁然後我除咗拍片嘅相機之外咧，我仲有一部拍 vlog 嘅相機啦。呢一部就係攞嚟拍 vlog 嘅相機啦。即係有時候如果我唔想攞住咁大部相機嘅話咧，我就可以直接攞呢一部嚟拍片咁樣。咁由呢入邊都有電池啦。我最近覺得好好用嘅一個尿袋，我新買嘅就係呢個。佢嘅牌子咧係呢個，大家認住佢。呢個點解我覺得佢好用咧？佢係呢個嘅無線嘅尿袋啦。只要你嘅手機同埋你嘅手機殼有 MagSafe 咧，你就可以直接就黐住啦。然後佢就叉緊電啦。佢除咗咁樣吸啦，好實啦，你點樣揈都唔會甩啦。你睇我點樣揈佢都唔會甩啦。之後佢呢度仲有一個支架。
你就可以將個手機咁樣凍喺度，由得佢叉電啦。甚至你有時候可能你想睇 YouTube 咁樣，好似睇我啲片啊，然後你食緊飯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咁樣，你就可以一路叉電一路睇片，真係好方便，我勁中意。同埋佢叉電嘅速度咧都唔差，都尚算係中上嘅速度。跟住佢嘅容量咧係有10000 mAh， 所以都唔錯。充滿一次尿袋咧，基本上可以充2至3次嘅電，所以我幾中意佢。而且價錢都唔算太貴，價錢好似大概幾多錢咧？我上網揾翻擺翻喺度先，推介俾大家呢個尿袋。呢啲咧都唔係主角，唔係重量級嘅主角，嚟緊就係啦。我嘅背囊仲有 iPad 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我最近啲片咧多咗好多手繪風啦，咁所以咧我而家去旅行咧都一定會帶埋 iPad 出去啦。咁剪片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用埋 iPad 去做一啲嘅創作啦，所以就一定會帶 iPad 出去啦。咁但係最重都唔係佢，最重咧係電腦啊！我去旅行一定要帶電腦嘅，因為隨時要剪片啦，隨時要做嘢啦 check email 啦，有電腦起身真係方便好多啦。但係電腦真係最重嘅一樣嘢，都係令到我每一次都一定要孭背囊嘅一個 item 啦。咁但係當你相機啦、電腦啦、iPad 啦、電池啦、尿袋啦嗰啲一齊帶咧，你嘅背囊就真係好似成嚿磚咁重㗎啦。咁又仲有呢個電腦嘅叉電器。佢都有少少重量㗎，咁然後啱啱買咗盒喉糖啦，呢個喉糖我都幾中意，佢係特效嘅德國式，但係食完之後咧條脷有少少麻痹，但可能就係因為佢有呢個麻痹嘅功效咧，佢就會潤啲舒服啲咯。跟住仲有我嘅銀包啦，我嘅銀包，然後我隨身會帶支香水啦，之後非常之得意嘅比卡超嘅潤唇膏，然後仲有呢個我好中意嘅酒精搓手液啦，因為呢個 Ocean 呢個味咧係勁香，仲有啲咩咧？我會帶好多包紙巾啦，只要你身上有紙巾，你就係暖男。然後有個粉餅，呢個 Make Up Forever 嘅粉餅都好好用，呢個無論補妝或者係你突然之間你本身素顏，又突然之間要見人，薄薄咁樣上一層，都已經係好靚。仲有呢個就係隨身嘅小包包，咁入邊咧就會裝啲隨身嘅嘢啦，例如細支嘅定妝噴霧，然後細支嘅 hand cream、眉粉、潤唇膏，呢度仲有一支細支嘅香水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都係 hand cream。點解我帶咁多 hand cream？睇先，而家時間幾點啊？我差唔多要波定，我仲有7分鐘。OK。仲有副眼鏡，呢副藍色嘅眼鏡，超型。哇！即刻型咗幾多？等我戴住佢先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咧就係 YouTuber 版本上飛機之 What's in my bag。唉，真係好辛苦㗎，每一次上飛機都孭住呢嚿磚。希望大家透過呢條片可以更加明白 YouTuber 嘅艱辛。我真係好希望我有一日我可以就咁攞住呢個 passport 圖就可以上飛機。你睇呢個畫面幾 relax， 點都型過我咁樣孭一個背囊咯。唉，希望有一次嘅旅行可以非常之放鬆咁樣放下相機啦，但我又唔捨得喎，因為每一次旅行都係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。如果我唔記錄低嘅話，我覺得我會後悔咯。或者可能下次我直接攞部 vlog 機去，咁我就唔需要帶咁多嘢。唉，唔係喎，但我要帶電腦 save 我啲檔案。好啦，我再思考下啦。如果真係有咁嘅一日，我再同大家分享啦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呢個非常之即興、非常之無厘頭嘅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就記住俾我 like 同埋 comment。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話，就快啲訂閱啦。之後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站見，拜拜。